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A 豆豆 Neo 啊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玩呢個咁嘅 Murder Mystery 啦。事不宜遲啦，我哋玩幾局，然後自己去試戰下啦。咁我覺得玩 Murder Mystery 咧呢個遊戲咧係有一個殺手啦，有一個 detective 啦，detective 係偵探咁樣。咁殺手一開始會攞到把劍啦，唔係會一開始嘅。就係過幾秒啦，會攞到把劍咁樣。咁咧過5秒，佢會攞到把劍之後咧，就開始殺人啦。殺到全部人死晒咧，就贏。咁咧其他人即係仲有另外一個角色叫偵探啦。咁偵探嘅角色佢做啲咩咧？就係佢會唔過5秒一樣都係會有把弓啦咁樣。呢把弓係點啊？咁咧過5秒都會有把弓啦。然後咧咁佢咧就要射死呢個咁嘅殺手咧。咁我哋咧就贏。咁仲有一個角色就係平民啦。見到而家我哋呢個咁嘅身份就係做平民啦。咁樣平民做啲咩咧？平民係匿埋就得噶啦。匿埋咧，我哋就等到殺手俾人殺咗啦，或者自己匿到時間過咧，咁就贏咗咁樣啦。咁但係咧，平民都唔係冇嘢做嘅。平民咧可以自己咧見到呢度有啲金幣咁樣啦。平民可以收集下金幣咧，然後咧去好似10個金幣咧就會有一發弓箭嘅係啦，有一發弓箭。咁 detective 咧佢嗰個咧就係無限咁樣，無限。但係detective 咧把弓箭咧係要有 CD 嘅，即係會過幾秒佢會有 CD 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哎呀，已經見到 detective 啦，我死埋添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咧我哋見到 detective 死就咪有 Lemeda 就係咁樣殺人啦咁樣。咁我哋啱先咧就唔係好表現到啱先要講嘅啲嘢啦，但係唔緊要，我哋繼續嘅。咁咧繼續講到去邊度咧？講到去 detective 咧，佢把弓箭會有 CD 啦，即係射佢每一下弓箭，雖然係無限啦，但係佢會要過幾秒先射到第二波嘅弓箭啦。咁Murder 係一樣嘅。Murder 咧佢會揸到把刀啦，咁刀咧即係近距離攻擊咧就係無限嘅，就唔會有 CD 咁樣啊。detective 咁樣就死咗。原來佢係跌咗落下面嘅。OK， 咁跟住咧但係Murder 咧佢會有把嗰個叫咩咧？刀啊！佢把刀咧可以用飛刀嘅能力，咁撳右鍵咧，撳右鍵咧就可以飛刀啦。咁撳右鍵飛刀都會有 CD 嘅，所以咧就問下用嘅話，咁樣就可以平衡翻兩邊嘅實力啦。咁樣，咁平民咧就得一發嘅，一發射咗出去之後就冇啦，咁樣，所以要好好珍惜啦。咁遊戲規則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呢度咧都會見到一張地圖啦。咁地圖咧就係顯示Murder 嘅話咧，殺剩幾個咧會顯示人啦，即係顯示剩低嘅人啦。咁而家可以見到右上角我哋得翻10個人啦。咁我哋呢張地圖咧，如果Murder 殺剩幾個人咧，佢會顯示生還者嘅人係點樣啦，咁樣生還者喺邊度啦，咁樣。咁如果 detective 死咗咧，佢把弓咧都會顯示喺各位嘅地圖上面去睇啦，咁樣。咁所以就其他人就可以執把弓啦。咁執咗把弓咧，佢就唔會好似平民咁樣儲齊10個先會攞到一發弓箭咁樣，佢就會變翻做好似扮演做呢個 detective 嘅角色啦，咁樣係啦。咁我而家卡住咯。咁我哋而家咧見到有好多呢個身份啦。OK， 係啦。咁咧我哋好快咁跳到去一場有 Murder 就翻嚟啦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咧玩到呢度啦。咁樣我哋攞咗把 detective 嘅弓啦。咁我原本咧就唔想拍俾大家睇嘅，我諗住到咩先睇嘅，咁點知咧，我哋又攞到把弓啦！你逼住我，你過嚟我佢就死！我 miss 咗，唔緊要。我竟然 miss 嗰下，
哦，因為係咁卡 block 我，唔緊要，我哋好快再翻嚟。哦 ，detective 死咗啦！啊！我哋嚟呢盤咧，呢一盤就好刺激嘅。我哋可以見到咧，下面已經有 murder 啦。咁但係咧，個個都唔敢接觸呢把咁嘅呢個咁嘅弓啦，因為弓咧murder 喺度手弓啦，所以根本上就好難咁樣先攞到把弓咁樣。咁我哋唯有依家就儲齊10個啦，咁樣就可以。係咪追咗我嘛？希望咁啦。咁咧就希望儲齊10個咧就可以Oh no! Oh no! 得返5個。希望佢望唔到我，希望望唔到。我又卡啦，我又卡啦。哦 ，nice 啊！我哋目睹呢個英雄啊，咁咧喺呢度咧就殺咗呢個咁嘅 murder 啦，係啦。咁咧我哋係成場唔知做乜嘢咁混咗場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呢盤咧就係我最後一盤啦。咁希望呢盤可以做到其他啲角色咧，聽唔聽咯？見到10%應該俾我做下啦嘛，10%喎。跟住仲有卡我機，搞錯，最沒有反應，搞錯。啊！佢仲係 innocent 啊，咁冇計啦 ，innocent 都係 innocent，都係要照做落去嘅。咁睇下可唔可以儲夠10蚊，或者等 detective 死啦。係啦。咁咧希望呢一盤表現好啲啦。咁前面嗰幾盤咧，全部都係食花生，跟住又死咁樣，都唔知點樣玩啊隻 game，點贏啊？咁目前為止我未見到有金幣啊，咁我都係等金幣嚟啊。哦，係咪佢咧？似係佢喎，又唔係喎，冇死人啊！我哋而家好安靜啊，因為要揾兇手咧，好安靜啊！而家係咪佢咧？又嚟雪崩啦！咁我哋哇，又死人啦！又死人啦！我哋匿埋先啊！匿埋先，4嚿，我儲多加多6嚿就得啦。哇！嗰邊好多人啦，唔去嗰邊。呢邊掉雪球啊！有人玩掉雪球，我都掉。喂！黐線啦！我唔係 murder，唔好殺我啦，講嘅。係呢個粉紅色球喎，佢望到我，係咪佢啊？唔係喎，邊個啊？係咪佢啊？唔係啊，係邊個啊？贏咗咯！啊，又運分啦！好啦，運分就運分咯。咁我哋都差唔多係時候要完啦。係啊，差唔多要完啦。